好，琴日咧就出咗呢4張 ECA 卡啦，係啦，咁就基本上阿松仔又將呢4張 ECA 卡咧嗰啲硬幣咧，就全部擺晒落去同一個關卡嗰度嘅，咁就某程度上就叫方便我哋啲玩家可以容易啲收集晒嗰啲硬幣，一次過就 ECA 晒4張卡啦，咁就但係不過咧就喺我哋玩家眼中咧，我哋就其實就係缺少咗一個關卡嘅龍石嘅，係啦，咁就我哋係有少少唔鋸啦，但係不過都冇辦法啦，係啦，咁就因為我哋玩家其實最主要就係想要多啲龍石，到時就可以抽到啲卡嘅。咁就都冇辦法嘅，係啦。咁就先講下咁呢4張卡咧幾時 ECA 咧？就聽日嘅1點鐘就有得玩㗎啦，係啦。咁就事不宜遲啊，就即刻講下呢一張悟空。咁呢一張悟空咧，基本上咧佢嗰個被動效果就係佢哋值加4啦，咁就攻防就要100% up 啦，咁住就迴避率50% up 啦。咁就隨機將呢一個支屬性嘅豬變成呢一個支屬性以外嘅豬啦，係啦。咁就基本上呢一個基本效果就已經話咗俾大家知啊！一開波嘅時候咧，個 board 咧就得翻5種豬嘅啫 ，OK。咁就一個彩豬啦，咁其餘嗰啲就係支屬性以外嘅豬嘅。咁受到敵人攻擊嘅時候咧，就可以承受1次 KO 啦，係啦。咁就睇完呢一個效果，大家都知其實佢係擺 slot 3嘅。咁生命值80% 以上嘅話咧，呢一張卡就防禦加100% 啦，咁就夾埋就應該有300嘅，係啦。咁就80% 以下嘅話咧，就可以有轉豬功能嘅，就將呢個體豬轉成呢個力屬性嘅豬嘅，都 OK 嘅，明白嘅呢下嘢係。咁就氣力值12同埋進行攻擊嘅時候，呢一張卡就會額外提升攻防100% 啦。咁就如果生命值係80以下嘅話咧，就會攻防提升150% 啦，係啦。跟住咧就上半部分咧就係講你點樣可以將個生命值拉到80以下，就可以提升更加多嘅攻防啦。咁就下半部分咧就比較有趣嘅，就係睇下你係拎力豬啊、體豬啊、速豬、技豬同埋蜘豬嗰個數量咧，同埋有唔同嘅效果嘅。咁如果你拎力同體嘅話咧，其實係比較係一個攻擊型嘅豬嚟嘅。呢一張卡就會發動2次必殺技啦，跟住咧根據呢個力豬同體豬嘅數目啊，咁就攻擊力咧就會提升40% 嘅，跟住會心就會提升10%嘅。咁呢一個就冇限制到話你個會心可以提升到幾多啦。咁基本上如果你真係咁好彩，你拎到10粒力豬或者10粒體豬嘅話咧，咁你就會有呢個100% 嘅會心啦，同埋400% 嘅攻擊力提升嘅，係啦。咁就如果你拎呢一個咧速技之嘅豬嘅時候咧，咁你就有呢個防禦型啦，就有一個格擋啦，跟住咧就每一粒豬咧就會提升你嗰個迴避率就5% 嘅，咁即係加埋咧你上邊嗰個50% 迴避攻擊力嘅話咧，你拎10粒嘅話都係10粒啦，咁你都係有呢個100% 嘅迴避率啦，同埋呢一個200% 嘅攻防嘅。咁就其實怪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將呢個支屬性嘅豬就轉走咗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如果你要帶道具入去玩嘅話咧，你係唔可以帶呢一個轉呢一個支屬性嘅豬嘅，同埋呢一個轉呢個體屬性嘅豬嘅，因為基本上係冇用嘅。你一開波你係轉走咗啲蜘蛛啦，同埋如果你生命值80以下嘅話，你係冇體屬性嘅豬嘅，咁所以你轉翻落去係冇用嘅。所以你係應該係帶一啲咩咧？你可能帶一啲轉力屬性嘅豬啊。如果你想防原態嘅話，你帶啲轉速屬性或者係技屬性嘅豬咁樣，所以就基本上道具方面你係要帶3種嘅，係啦，咁你就有機會可以令到呢一張卡就得到佢最大嘅效益啦。佢最大嘅功用就係拎大量嘅豬去提升攻防啦，就係咁樣啦。咁如果你係攻擊狀態嘅話咧，你就擺落 slot 3啦。咁如果你防禦狀態嘅話，你就擺落 slot 1啦，因為你嗰個有格擋啦，咁基本上就係睇下你可唔可以迴避到啊，比較係一張比較係賭博性高嘅卡嚟嘅。咁就睇下到時大家點玩啦。咁就而家咧就再講下佢嗰連擊嗰度啊，係啦。咁就連擊咧我就俾咗18佢嘅，咁就會心就11嘅。咁點解會俾會心11咧？咁其實原因就係因為如果我係拎一啲防禦形態嘅豬嘅話咧，其實我係冇加成過任何會心嘅，所以我就俾個11佢啦。咁就點解即係迴避嗰度有7咧？就一方面技能豬嗰度咧，我見佢連擊嗰度係有4啦，咁就不如再加埋嗰個迴避3俾佢啦，係啦。咁就另外就係因為自己咧就自己因為其實之前咧自己就係咁樣亂咁點啦，係啦，因為出呢張卡之前都幾耐下噶啦，咁我就嗰時都未太過深究呢個遊戲點玩嘅，咁就而家要還債啦，咁就如果我要每改一個位嘅話咧，我要俾5粒呢個龍石佢，咁我就轉咗1次咁大把，咁所以就係有少少甩漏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啦，呢個潛力解放呢一張
圖咧就係我嚟俾大家參考下嘅啫。最主要就係佢連攻啦，咁就會心就副會心個左右嘅 OK。咁就牌嘅位置就要睇下你拎啲咩豬去再去決定咯，係咯，咁就係咁樣啦。咁就再講下呢個排骨飯啦。咁呢個排骨飯咧係啦，咁其實呢張排骨飯我個人認為其實就比較缺氣嘅，唔係講笑係缺氣嘅呢張卡。因為點講好咧，我齋睇嘅話咧，咁其實如果一啲比較好拎嘅卡嘅話咧，其實你係會有5至6拎嘅，咁你先係得嗰4拎嘅啫。咁就呢一堆卡有啲咩卡係好用嘅咧？就係呢一個10週年啦，跟住就係呢個技商人啦，跟住或者係係啦，我私心最中意嘅呢一個吳雨霏嘅悟空啦，係啦，咁你就可以拎嚟玩下嘅，咁樣就擺落去咯，玩下咯，係咯。咁其實呢一張卡同埋前面嗰張悟空你都係有興趣就可以玩下嘅卡嚟嘅。咁呢一張咧排骨飯有啲咩特別咧？咁佢被動技能裏邊咧就係攻擊力同埋防禦力提升150% 啦。咁有敵方全體防禦就下降50% 嘅，咁就必定追加攻擊同埋呢一個50% 發動呢個必殺技嘅。咁呢個位都係 OK 嘅，係啦。咁就我估唔到啦。咁其實基本上佢就將呢啲敵人嘅攻防單嘅話咧，就擺咗落去個被動技能嗰度啊。咁都唔差嘅，係啦。咁但係不過你就要睇下人哋個 boss 係咩啊？即係代表咗如果你真係要用呢一張卡入去嘅話，你可能你要打開呢一個刀 cut info 去睇下對面敵人會唔會唔受你嗰個攻擊力下降防禦力下降呢陣。咁呢一張卡登場4個回合內啦，咁就50% 迴避敵人嘅攻擊嘅，咁就每次發動必殺技嘅時候咧，呢一張卡就係力值加1啦，咁就攻防就會加20% 嘅，咁就會心閃避率咧就會加10% 嘅，咁就前面有無限啦，咁所以咧後面就俾翻個限制你，就頂多係加到50嘅啫 ，OK，咁上面嗰個就無限加攻防就加20% 嘅係啦，咁就都理論上佢擺得呢個位其實就係唔驚你。即係點講咧？佢係睇死你出唔到必殺嘅。點解咁講？因為你本身我覺得呢一張卡缺氣啊嘛。咁你一缺氣嘅話就出唔到必殺技。咁你唯一靠嘅咧，靠被動技能嗰度咧，就啲咩高機率發動必殺技啊，或者佢下邊嗰個超高機率發動必殺技嗰扎嘢，係啦嚟發動嘅。咁就只要你發動得多嘅話咧，你嗰個氣係咁加夠嘅話咧，你就可以出呢個必殺技咯，就係咁樣啦。咁呢一張卡攻擊目標係處於呢一個攻防狀態下降嘅時候呢一張卡攻擊力就會提升100% 啦。咁呢一張卡自己受到攻擊之前咧，咁呢一張卡就會有呢個減傷50% 嘅。但我依然都係覺得你會擺落去slot 2、slot 3會好啲嘅。可能 slot 2會好啲嘅，因為如果你連出場嘅話咧，咁你就會增加咗你嗰個增加發動必殺技嘅次數，咁你就會嗰個氣力值就會係咁加嘅，咁所以就應該會好啲嘅，擺落 slot 2係。咁參加攻擊中我方全隊家屬於呢個死後世界嘅戰士或者係大會參加者嘅話咧，咁呢一張卡就攻防100% up 啦，咁就會心減傷就20% 嘅，咁就睇落去我哋係有70% 減傷嘅。會心嗰度咧就睇下先，都係有70% 嘅係啦，都 OK 嘅70%，咁就開路方面我哋就難揀啲啦，咁應該都係主連嘅啦，咁就。副回或者係副回咯，咁都冇乜所謂嘅，係啦，咁就必定追加攻擊啦，咪超高機率發動必殺技，咁即係代表咗呢一張卡一定係要楞住呢個死後世界嘅戰士去玩啦。其實大家都知㗎啦，你都見到呢一紮都有好幾張死後世界嘅戰士嘅，係啦，即係呢一個10週年大獎都係有呢個死後世界嘅戰士啦，咁就呢個技商人都係死後世界嘅戰士嘅 OK 啦，呢一紮嘢，咁就。開路方面咧就一定係連擊嘅，咁就會心迴避嗰啲就都係我之前幾年前亂咁點嘅嘢嘅後果嚟嘅，所以就技能書方面我就真係都係要揾翻啲連擊去補翻前面嗰個連擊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就好難睇啊！大家都見到我係有9嘅，咁即係代表咗其實如果我唔擺技能書嘅話咧，我連擊都係得嗰9嘅啫 ，OK 係啦，咁就冇辦法，咁就所以大家開路都要好小心咁樣去留意翻啦，同埋自己去判斷下自己點樣擺位會好啲。咁就第二張卡啦，就係呢一個邪念波，係啦，呢個肥仔邪念波其實我就覺得幾有趣嘅，係啦，有朋友就網上問我啦，點睇啦，咁我第一時間就答佢有趣啦，咁佢下邊就會話，我覺得佢呢一張卡就擺得落去第1位啊，即係擺落slot 1嘅話，你就得擺得落1個回合嘅啫，咁樣就，咁我就覺得未必嘅，咁基本上就我個人認為就係要睇下你俾人打幾多個次數，係啦。
咁啊，先講下佢個被動技能先。如果唔係嘅話咧，大家就唔係好明我講乜嘢㗎啦。咁啊，被動技能方面啊，攻防就180% up 啦，咁就有格擋嘅，跟住就減傷50% 啦，咁就極係隊員咧就氣力值加2，咁啊攻防就30% up 嘅，非常之好啊呢個位置 OK。咁本身其實呢一張卡出嘅時候咧，都已經係有呢一紮嘢嘅，都係睇下你係超係啊、極係啊，再加呢一個攻防。咁就取得3個氣珠以上嘅時候咧，咁啊身心腐蝕啊同埋無法控制力量嘅隊友咧，咁就全員啦，加攻防30% 啊，喂，非常之好。咁就基本上就大家記唔記得之前咧有一個關卡咧係打呢一個腐蝕身心㗎，咁就都係比較頗難打啦。咁如果而家出呢一張卡嘅話，大家就可能可以拎翻呢一張卡入去再打啦。咁我相信個 feel 應該都唔同晒㗎啦。嗱，咁啊必定追加攻咧，就係超高機率發動必殺技啊！咁即係有多一個連擊啦。取得一個彩珠以上嘅時候咧，呢一張卡就防禦就加150% 嘅減傷，再加多30% 嘅。咁就夾埋上面嗰個就有80% 減傷，再加格擋。咁啊呢一張卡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 slot 1隊員嚟嘅。OK，咁就每次受到攻擊嘅時候呢一張卡咧就會無限增加20% 嘅，頂多去到100% 嘅啫。OK。係啦，咁就減傷方面咧就會下降5%啦，咁就最多下降50%，即係話如果你俾人哋打10次嘅話咧，你就會得翻30% 減傷同埋有格擋嘅，係啦。咁就有朋友可能會覺得30% 減傷呢個位就好似唔係好夠啦，同埋你又未必食到彩珠嘅。咁所以其實我得出一個結論就係可能啊，你俾人打咗6嘢左右嘅話，你就要將呢一張卡由 slot 1擺翻落去呢一個slot 2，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睇翻咧，佢 ECA 咗之後咧個3圍咧，其實佢防禦係有呢個叫13000嘅，13000其實係一個頗為可觀嘅數字嚟嘅。咁所以就我自己咧就到出實卡嘅時候，我就有機會就想拎去試下真係俾人打咗10下之後，我仲打落去 slot 1，我可唔可以仲頂到咧？係啦，咁如果仲頂到嘅話咧，就開心仔啦，係啦。咁就呢一張卡嗰個必殺技咧，就係攻擊力上升啊，就一回合防禦上升嘅。攻擊方面咧就係可以疊加啦，係啦。咁就感覺上呢一張卡如果我擺落 slot 1再係咁疊攻嘅話，係唔錯一樣嘢嚟嘅，係啦。咁就當然啦，如果我去到比較後期嘅話，即係啲 boss 都好鬼勁嘅話，咁可能我真係會龜縮擺落去 slot 2嘅。咁亦都第二個可能性就係我寧願選擇去變身啦。咁就變身嘅條件咧，就係戰鬥中要受到5次以上嘅攻擊嘅。咁基本上好容易達成啦呢樣嘢，係啦。咁就我可以變成呢一個超級邪念波，係啦。咁呢個超級邪念波咧，佢嗰個效果就係咁就攻防200% up 嘅。咁就隨機將呢個氣珠變化啦，咁就變成另外一個珠嘅。跟住咧就再將呢個速珠咧變成呢個彩珠嘅。咁有機會變到大量嘅彩珠嘅，係啦。咁就第一條轉珠效果，如果你變成一個速珠，然後再將速珠變成彩珠，你就帶嚟個彩珠咯，係咯。咁都OK 嘅。但係不過其實如果你睇翻佢下邊係要拎3個以上嘅屬性氣珠嘅，咁就都會唔會難咗咧？就應該都唔會嘅，應該係點講好咧？就似係人哋啲遊戲卡入邊擺一啲卡去 search 嚟嘅其他卡，咁其實就係呢一條效果咯，係咯，即係壓低咗自己成個 board 嗰啲珠嘅屬性嘅都係。咁就呢一張卡係有格擋啦，咁就50% 迴避敵人嘅攻擊嘅。咁就取得3個屬性珠以上嘅時候咧，呢一張卡攻防就100% up 啦，咁就必殺技可以追加嘅，係啦，咁就可以打一嘢 OK 嘅，係啦，咁就取得1個以上嘅彩珠嘅時候啦，咁就呢一張卡就迴避率再加多30%，咁就夾埋就應該有80% 迴避率啦。咁就該回合中自己受到攻擊前係啦，記得係受到攻擊前咁就佢嗰個減傷就會提升30% 嘅，咁就基本上都 OK 嘅，因為你即係俾人打嗰陣時候就有30% 都 OK 嘅啦。前面有冇？前面冇呢個減傷，都係得30%。咁基本上係同呢一個肥仔邪念波一樣咯，都係佢嗰個都係30% 減傷再加格擋呢樣嘢，係啦。咁就其實呢一段入邊我唔記得咗轉翻咗呢一個橙色字。OK， 好 ，anyway 就閃避敵人攻嘅時候，下次自己咧就一定會係發動呢個會心嘅，都 OK 嘅。咁基本上100% 會心啦，呢一張卡係有。咁就你都係要擺佢落去slot 1㗎啦。咁就你有80% 啫，幫人哋打唔中你，跟住你就有會心。咁就氣力值12並進行攻擊嘅時候，呢一張卡攻防就250% up 嘅，係啦。
咁你就真係名正言順 slot 1啦，係啦。咁就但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如果你打啲 boss 係唔俾你迴避嘅話咧，你就小心啲啦，係啦。要小心啲啊，大家。就因為你冇咗80% 迴避，你就淨係得個減傷30%就加格擋嘅啫。咁就嗰個防禦方面咧，就其實有300% 嘅，300%咁你都有13嘅，係啦。咁你本身你嗰個防禦數值係有呢個13000噶嘛，係啦。咁你就乘300嘅話都頗為可觀嘅，係啊，都 OK 嘅，係啦。咁你打完之後咧，你就變550噶啦。呢一張卡係大力嘅。唔會差評我呢一張卡，但就大家要留意下對面個 boss 俾唔俾你迴避啦，係啦。咁就開路方面咧，我一定係連擊㗎，因為前邊咧呢個肥仔咧就係會出必殺技就會疊攻嘅，係啦，無限疊攻嘅，咁就一定係連擊㗎啦，係啦，都係主連啦，背心啊嗰扎嘢，你見前面呢條友你都只要迴避咗敵人就有呢個會心彈，不過咧就首先你要迴避到啦，係啦。即係你80%，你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喺呢隻 game 入邊，大家都可能會話呢個喂，我用速極炎空咁樣，我70%我都迴避唔到，咁點算啊？咁就其實呢一張卡係可以防止咗極炎空嗰個俾人打拳就瓜柴呢樣嘢嘅，當然啦。咁就如果你迴避唔到嘅話，你就要靠呢個22% 嘅回心咯，係咯，就係咁樣。咁啊，再講埋最後一張卡啦。咁啊，最後一張卡咧就係呢個排骨飯啦，係啦。佢又排骨飯啦，係啦。因為今次4張卡入邊有2張排骨飯嘅，OK。咁呢張就係呢個都群限定卡嚟嘅，咁就一定唔差嘅呢一張卡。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個防禦係已經係有呢個14000嘅，係啦，真係我覺得比較高嘅，係啦。咁啊，先講下佢被動技能啦。咁就攻防就200% up 嘅，咁就高機率50% 迴避敵人攻擊。其實我想講咧，我睇到呢一段，其實我想講咧就係話咧。好似張卡都有迴避，發生咩事？係啦，咁啊超係隊友嘅話咧，就全員氣力值加2啦，咁就攻防就30% up 嘅。咁啊，當場7回合內呢一張卡就防禦再加多200% 啦，就有格擋嘅，咁就基本上400% 再加格擋，都 OK 嘅，係啦。咁啊，仲有一樣嘢就係話自己都會加30% 嘅。咁就下邊嗰個如果你3粒氣珠嘅時候咧，係啦，咁就如果自己即係自己隊友啊，咁死後世界嘅戰士同埋相係希望嘅隊友咧，咁啊全員再加咯，攻防30% 啦，咁就呢一張卡其實自己都會加呢個60% 嘅，係啦，咁都即係加埋多460噶咯，460再加呢個格擋，再睇下佢嗰個 defense，我諗緊我可唔可以擺佢落 slot 1，即係到時我試嘅時候拍片，我可能真係會擺落 slot 1試下，係啦。咁就取得一個彩珠嘅時候咧，咁呢一張卡係值加4啦，咁就迴避率就再加多20% 嘅。OK，咦又係有70% 迴避率喎。OK，咁啊呢一張卡攻擊過嘅敵人咧就會鎖佢必殺嘅2個回合嘅，都 OK 嘅，咁啊都係要睇下對面個波受唔受啦，唔受都冇辦法。咁啊呢一張卡氣力值12並進行攻嘅時候咧，呢一張卡防禦同埋攻擊都會加200% 嘅，係啦。咁就你問我 O 唔 OK 擺落 slot 1，我相信應該可以擺落 slot 1嘅，因為你有70% 迴避啦，係啦。咁就另外一樣又格擋啦，咁就你嗰個防禦夠高啦，係咯，咁就可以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嘅，係啦。咁就呢一張卡其實咧亦都有佢嗰個超勁嘅主動技能就係鬼啦，咁就可以令到敵人然後佢嗰個攻擊回合1次嘅，咁就就係得一個嘅啫 OK。咁啊你要對準目標啦打啦，但係不過咁其實佢嗰發動條件咧係只有1名敵人且對手係 HP 50% 以上就可以發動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都差唔多係人哋成隊啊，因為成隊得一個係咯。好啦，咁就唔講廢話，咁啊講大下佢個必殺技啊，個必殺技就一回合啊攻防就大幅度提升啦，咁就對手咧就呢一個超絕特大 damage 係啦，咁其實基本上咧佢有個連攜效果啦，咁就連攜必殺技嘅，咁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只不過就如果你有呢個悟空啊同埋呢一個比達天使咧。你呢一張卡咧就可以有呢一個效果拔群啦，咁即係基本上就唔會受到呢一個屬性影響啦，咁呢一紮嘢嘅，咁就都 OK 嘅，咁佢動畫都係幾靚嘅，係啦，咁就我哋再講下啦，係啦，
連擊會心啦，係啦，咁都係呢兩樣嘢，基本上就唔好問點解會心會咁多啦，就因為本身係咯，一早採咗啊嘛，咁啊好多年之前㗎啦，咁就係咯，都係幾年前犯下嘅錯誤係啦，留到而家咁啊，如果要改嘅話就要俾5粒龍石咁啊，改一個咁樣就無謂啦，係咪先？係咯，咁其實呢啲 ECA 完嘅卡之後，可能我用一段時間我又唔用㗎咯，咁我就費事啦，留翻嚟抽新卡啦。咁就再講下佢哋嗰個拎方面咧，就最好拎就呢一紮嘢嘅，係啦。咁就你會有個疑問啦，就咦喂阿鐘啊，前邊頭5名都唔用，頭10名都唔用。係啦，頭10名都唔用嘅卡嚟嘅，咁都唔知點算啫。咁啊組隊方面啦，咁我就都係組咗呢一隊。咁啊，我係唯一一個諗呢一張卡點樣組隊嘅人，因為其實真係講真，前面咧呢個肥嘅邪念波你係唔需要諗啊，因為你已經知道佢係無法控制力量嗰隊嚟嘅，你都係塞佢落去大菠蘿嚟嗰度噶啦，係咪先？冇乜特別噶啦，係咯。咁你排骨法係要諗咯，咁你悟空嗰度。你悟空嗰度又係冇問題嘅喎，基本上你見到有悟空名嘅，你咪塞佢落去咯。10週年嗰啲卡都係塞佢落去嘅啫嘛，係咯，你求其揾個位塞佢落去，然後就加啲道具，搞掂玩到係咪先？有，但係不過排骨飯就好怪，因為就算我而家咧塞呢張排骨飯落去呢一隊度咧，嗱，即係講真嘢，咁我而家都係得嗰170嗰個隊長嘅可以加落去嘅啫。我係加唔到30% 嘅，我諗嚟諗去都諗唔到應該點做好。但如果我唔用呢一個超三悟空嘅話，我換呢一個雙雄神嘅話咧，因為佢係呢一個劇場版 hero 啊嘛。但係不過佢需要嘅係呢個死咗嘅比達同埋死咗嘅悟空啊嘛。咁呢一隊就啱啱好可以 fit 晒佢咯，係咯。咁就同埋佢可以加到死後嘅戰士咯，係咯，同埋相係希望咯。咁就全員再加60%係啦。因為之前有一句就係超係嘅話再加到30，所以就60係啦。咁所以就用呢一隊就啱啱好可以 buff 晒成隊咯。但係不過佢自己就冇咗呢一個30% 嘅呢一個隊長額外，就真係變咗做3為170左右係啦。咁呢一個就遺憾位啦。咁就希望遲啲睇下有冇啲咩關卡係需要到佢哋啦，係啦。咁就如果即係講真嘅。如果你真係你 ECA 完佢哋之後，你唔出一個特定嘅關卡去打呢啲卡嘅話咧，咁就感覺上個意義就變咗純粹就係拎龍石咯，就冇乜個意義唔大啦，係咯。咁就玩唔玩到係玩到嘅，係啦。就前邊呢一個悟空同埋呢一個力屬性嘅排骨飯啦，咁就喺日本版嚟講就係支屬性啦，咁就比較處於一個偏向比較分嘅狀態啦，就似係如果你係玩一啲遊戲王嘅，咁你係類似玩一啲類似黑魔道士啊嗰扎卡咯，係咯，就唔會話係比較主流啦。咁就後面嗰兩張卡咧，邪念波我就覺得係一啲 meta 卡嚟嘅，係可以就。都應該幾好玩嘅，係可以玩得一陣嘅。但係不過我就覺得應該都係 SECA 嗰張勁啲，唔知。但係不過就 SECA 就因為佢嗰個攻擊力咧就冇得話提升啦，所以呢一張卡咧就會係攻擊力就會高好多咯，係咯。咁就對比起另外嗰兩張衰卡嚟講嘅話，呢一張卡攻擊力就會高好多，係啦。咁就後面排骨飯就一定係好玩嘅一張好好嘅一個隊員卡嚟嘅，輔助卡嚟嘅，係咯，咁就係咁樣啦，係咯，咁就今次就呢條片就試過介紹晒呢個4張嘅ECA卡啦，咁就有朋友係期待嘅，有朋友係失望嘅，係啦，咁就唔知大家有咩諗法咧，咁就記得喺下邊度留言啦，咁就未 CLS 嘅朋友記得 CLS 啊，OK，我哋下次再見，拜拜。